係呢條片咧係教一教大家司機咧點樣可以喺自己電嘅戶口咧充值啲錢落去個戶口度，然後愛嚟充電嘅。首先咧就每個司機 log in 咗佢自己個戶口啦，呢個就係電嘅戶口啦，然後撳我的，然後跟住撳咗我的之後咧，你會見到呢度咧就會有一個餘額嘅，我哋撳餘額。餘額之後咧，呢度會有個你而家剩翻幾錢啦？咁我哋撳購買積分。購買積分之後，我哋輸入啦，譬如呢度上面嘅，我哋輸入100蚊假設，然後撳確定。咁又見到呢度咧有個銀聯支付，我哋撳一撳佢先。咁呢度咧就個畫面咧就會出咗。有唔同嘅電子支付可以過數落去電嘅戶口嘅，咁假設我哋而家做支付寶香港啦，咁又撳立即支付，咁個畫面咧就會跳咗去支付寶嗰邊噶啦。咁而家我哋用支付寶俾錢，咁你見到啦，呢度咧就支付成功啦。咁我哋就撳完成，佢個畫面咧就會跳翻過去噶啦。咁你見到啦，而家加咗100蚊噶啦。咁加咗100蚊之後，即係你可以充值咗落去呢個戶口度啦。咁然後我哋咧就可以撳翻原本嗰個左邊上角嗰個屋仔啦。咁個畫面就回復翻呢度啦。咁然後我哋就回復翻之前嗰條片啦，就可以撳中間黑色嗰度，然後就掃翻嗰個窗嗰個曲。然後就可以用翻嚟充電㗎啦，咁好，唔該晒咁多位。